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呢一期同你分享秘製燒汁魷魚製作。整條大一啲嘅魷魚啦，亦都係可以用幾條細魷魚咁製作，亦都好好嘅。嗱，先將啲魷魚處理乾淨啦。嗱，呢個燒汁嘅製作呢，會喺以後我哋會無私咁分享俾大家，請觀眾密切關注我哋呢個頻道發佈嘅影片。洗好備用，燒滾一煲水。嗱，水滾之後呢，我哋放入清洗乾淨嘅魷魚啦，飛一飛水。呢個係我哋廣東嘅做法。飛咗1-2分鐘，睇到啲魷魚定型咗之後，我哋撈起身備用嘅。跟住用廚房紙巾將魷魚嘅水分，特別係魷魚筒入邊嘅內籠嘅水啦，一定要吸乾啦，避免等陣我哋油煎嗰陣呢爆油傷到自己啊嘛。熱鑊落油，油燒熱，我哋放魷魚。慢火將魷魚煎到金黃色，咁就可以裝起身備用噶啦。跟住原鑊落薑米啦，保持個細火，稍微爆香啲薑米，放入一大殼嘅燒汁啦。嗱，燒汁燒滾咗之後呢，落啲生粉水勾芡啦。勾好芡之後，將個芡汁倒入個碗度，放喺度幾分鐘，等啲油咧浮上面，將多餘嘅魚油咧我哋倒佢出嚟啦。咁剩低咧就係我哋要嘅燒汁芡啦。嗱，我比較懶啦，直接喺個碟入邊咧簡單切一下個魷魚筒，咁就算啦。嗱，切好嘅魷魚咧，我哋砌翻魚形啦，淋埋啲燒汁芡，咁就搞掂噶啦喎。呢一款秘製燒汁魷魚可飯可走啊，鮮甜爽口，燒汁可以直接撈飯，十分之開胃噶。中意食魷魚嘅觀眾，請你關注招積珠海嘅頻道。想了解我哋嘅頻道呢一款秘製燒汁嘅製作方法，請密切關注近期影片嘅發佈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